大家好，又到机智能番外篇。嗱，节目开始前，希望大家 like 段片，分享出去，订阅我哋 TCM Toy Channel， 睇晒所有广告，可以噶，火金支持我哋，等我同大家可以行得更远。最紧要啊 ，Spencer， 系，好似有啲特别意思喎、啊，我哋今集系我哋三周年嘅第一作。哇！特登揾呢一套作品嚟到講嘅嗱，因為我哋就二十號就已經係三週年啦，冇錯，即係我哋嘅 TCM Talk Channel 三週年，5月20日，冇錯。咁所以我哋咧為咗呢個三週年咧，就講廣播者。哇！好辛苦地借咗呢批咁真嘅真品翻嚟。其實呢個 idea 咧，講廣播者都已經有冇三個月啊？有籌備咗好耐嘅咧。係啦，因為知道三週年啦，咁我想揾一啲題材大家都中意嘅。係。咁啊，決定用坦克或者。為事不宜遲啦，嚟啦不如。咁啊，我簡單講下個故事先啦。嗱，首先坦克或者咧喺日本咧就係1977年嘅作品嚟嘅。咁啊，大家知道原作者就係松本零士啦。咁就其實個故事咧就主要係講話太陽系就發現第十行星。咁呢個第十行星咧就充滿咗好多資源嘅。咁地球嘅大江户博士咧就帶領佢嘅團隊飛行員啦，就想前往呢、這個第十大行星，就希望可以發展佢資源啦，或者將人類可以移民上去啊，善用呢個行星。咁啊呢個時候咧，有個叫尤納博士咧，就其實野心勃勃嘅，佢好想咧獨佔呢個行星。咁所以咧之後咧，佢就將會成為呢一個故事嘅一個主要嘅大角。好啦，咁啊講翻咯，講翻啊大江户博士就委派咗一個好出色嘅飛行員。就係、是、一文字段鐵，咁我以下落嚟就叫做段鐵啦，因為同佢個仔同名嘅差唔多。咁啊，段鐵就帶領佢嘅團隊啦，就飛上外太空啦，就諗住去呢個行星啦。咁啊，中途就因為受到一啲干擾啊，令到自己咧就忘記一啲嘢，同埋唔清醒。咁啊喺唔清醒情況之下咧，就將自己隊員咧就射毀曬啲機，咁啊成個任務失敗咗啦。而佢自己亦都咧跌落咗一個星球裏邊，咁啊遇到阿尤納博士。咁當然啦，呢啲都係尤納博士嘅詭計嚟嘅。咁啊，尤納博士就想收佢於名下，因為佢咧個飛行技術咧實在太出色啦。咁啊，阿段鐵當然唔肯啦。於是咧，尤納博士就攞一個高科技，令到佢咧失憶，忘記咗所有嘅嘢。於是咧就俾咗個一個鐵面具俾佢。咁從此咧，佢就成為咗尤納博士旗下一個精英。咁啊，翻返去地球咯。咁啊，十年之後啦，咁啊，阿段鐵個仔一文字咧，亦都長大成人啦。就由於阿段鐵做咗呢啲行為。咁啊，一文字即佢仔啦，就受到好多唔同嘅人去歧視啊。咁啊，幸好阿大江户博士咧就好保護佢嘅。咁啊，一文字亦都希望自己成為一個好好嘅飛行員。咁於是咧，佢長大咗之後咧，亦都有唔錯嘅飛行技術。咁好啦，咁啊有一次偶然之間啦，咁啊遇到一個神秘人揸飛機，咁啊戴住鐵面具嘅。咁大家都知道啦，呢個原來就係段鐵嚟嘅。咁啊段鐵因為咧佢就決定要逃離阿尤納博士啊，於是就嚟到地球。咁咁啱又巧遇到阿一文字，咁啊見到一文字飛行技術都幾好啦，同埋見到佢哋咧都係對抗，都係對抗尤納博士嘅軍團嘅，於是咧就毅然加入阿大江户博士個團隊，咁啊訓練佢哋嘅航空員有出色嘅飛行技術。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咧，其實頭嗰 part 啊，如果大家有睇翻嘅話，頭嗰 part 我諗十集到啦，主要咧就係講阿段鐵點樣訓練阿一文字啊，訓練啲航空員嘅。咁訓練方法咧就真係你會睇到都幾好笑嘅。冇話好笑啦，係幾得意嘅。譬如八字型跑車啦，揸住架跑車八字型兜圈啦，就訓練個速度感啦。跟住喺一個可能一個實體面前，一部牆面前咧，就要緊急剎停啦。就越近佢咧，就越標準。甚至到咗之後咧，就要揸架飛機，就喺啲懸崖邊咧衝落底，差唔多到地面啦，就急速攀升翻，咁啊做出好多驚險嘅訓練嘅，即係呢啲訓練其實咧一錯手就會死噶啦。ハハッ
咁啊，但係咧就因為經過呢訓練啦，咁啊一文字咧亦都有一定程度嘅進步啦。咁於是咧，一文字同埋佢阿爸段鐵同埋大江户博士就一齊展開對抗遊立軍團呢個故事，呢個旅程就開始咗啦。パパの声、僕の夢。太陽はまだ、まだ君の顔、僕の顔。希望の星を目指して。サテライザーはまっしぐら。咁就嗱，故事就係咁樣啦。咁啊，但係佢嘅產品都好精彩嘅喎。估唔到嘅，其實就其實松本零是叫做唯一嘅一個機械人變形機械人嘅作品啦。真係喎。嚇，咁啊，其實就佢個產品之多咧，其實我借翻嚟先發覺都幾勁嘅，都其實都未齊嘅。未齊㗎。未齊嘅，咁啊，其實就或者我哋先講下個大交先啦。冇錯，珍寶大交。嗱，珍寶大交咧。就基本上就留可以慢慢拎先，可以慢慢拎，小心啲。好，其實佢個頭部咧就幾還原個原著噶，即係個機設小林彈嚇，小林彈嘅作品啦。咁佢個面相係幾靚嘅，同埋呢只少有地貴啊。其實佢個設計咧簡單嘅，係紙模機，但係簡單嚟咧，你會覺得係好深刻。係，同埋佢個變形係幾靚嘅個變形。係啊，紙模機啊。冇錯。希望の星を目指して。サテライザーはまっしぐら。それそれ、旦那のエース。僕も一緒だ。咁啊，其實就呢只大膠咧，大家如果觀眾朋友玩，你小心啲啦。真係想玩嘅話，好多福建嘅，係啊係啊，好多福建嘅，譬如福建喺邊度咧？頭啦，呢兩支矛啦，嗰對機翼啦，拳頭啦，乜都有嘅，真係小心啲啊！突然之間嗰盒嘢，譬如話賣俾你，哇，平咗好多啊，比市價，你真係要小心。總之咧，去翻啲順裕良好嘅店鋪買最好噶啦。唔敢講邊間，唔好講啦。係唔敢講邊間。トップラー軍団を打ち破れ、ジャンボマシンダーダンガードエース、ポピーより発売中。咁啊，另外咧就係第二樣嘢就係貼皮。貼皮。嗱，貼皮玩具都真係出得幾有神髓嘅。嚇，咁佢就嗰個將個機體嗰個造型就刻印咗落去嗰個金屬面啦。係。嚇，同埋你話如果以呢一隻嚟講咧，佢好少生咗鏽。咁啊，變咗個 condition 都幾靚，都保養得幾好喎，好靚好靚，唔錯唔錯。而家市價全新都八九千蚊嘅，哇！而家鐵皮升到好勁，係啊，好誇張嘅。同埋始終香港啲潮濕咧，嚇啲鐵皮保養都係有少少，即係要用心啲保養咯。冇錯。咁啊，另外就係一定係最經典嘅DX 啦。哇！呢個經典啦。我諗香港都真係，如果你話玩懷舊玩具嘅朋友都入門嚟嘅咯。點都有一隻起身，點都有一隻旁身㗎啦。冇錯。但係佢分兩期㗎嘛。冇錯。點分法？嗱。惡死啲嗰只咧就一期，善良啲啊嗱就二期。我哋呢只惡死啲嘅，一期嚟嘅。啊，惡樣嘅，咁啊，其實佢個變形真係幾靚嘅，當年。但佢對翼咧都易爛嘅喎。係好易爆，小心啲，好易爆。即係大家如果玩咧，我就真係有時咧
全身就唔好喐佢啦。你寧願買一隻平平地 lose 自己變好過。同埋佢仲有個版本就係名作版啦。係啦，名作版啦。名作版都幾貴㗎。名作版貴㗎。名作版都幾貴㗎。名作版就去翻八十年代就出過一系列十款嘅，冇記錯就。咁就而家都炒到好貴嘅。同埋佢呢只 DX 咧，其實我都要提一提咧，就係其實佢個價錢嘅浮動之大啊。嗯。即係譬如話嗱，你當然你全身全齊係最貴啦。一定係啦。啊，你冇張說明書又平啲喎。又平啲啦。跟住你個可能冇咗個發泡膠蓋又平啲喎。子彈少啲又平啲，係啦，跟住可能個心口花咗少少又平啲，係啦，啊，因為其實就真係好浮動，就好睇翻玩家個意願啦。不過齋機人咧，好似都過千喎，就算 lose 都係咪？係咁上下嘅，係啦，因為個產量都幾犀利，係啦係啦，又不止去到三四百，但係過千都要嘅。咁，啊，個盒背都幾靚啦，又有個內扣啦，又有呢個專家啦，圈住嘅。好，跟住就有 DX 就有我最熟悉嘅 ST 版啦，真係靚仔玩過啦。真係靚仔玩過啦 ，ST 版。ST 版精彩㗎。係啦，咁 ST 版咧就係佢呢只咧就係我應該係初版嚟嘅，就係金屬膊頭。係啦，都有兩期嘅。係啦，咁啊好奇怪嘅喎，初一期嘅價值又未必係一定高過二期。係啊係啊，因為個關鍵就係因為佢好容易自己氧化。冇錯。嚇，呢只叫企理㗎啦，因為好多有時會黑曬嘅，漲曬嘅，好核突嘅。係啊，咁啊又係玩家又要小心啦，如果玩玩具係啦。喂，呢只基本上儲得懷舊合金都有噶啦，唔爭在，真係都有嘅真係。咁另外就係有四大超合金嘅 Popinica 嘅，咁有架飛機啦，呢架就係係啦，呢架咧就係叫做飛戰號啊，冇錯，飛戰號。咁佢嘅玩法都幾簡單嘅，就個機頭就可以彈出嚟，係啦，可以射出嚟。但係就又係嗰句，小心啲。如果你話真係有啲朋友係，好唔吝惜咁去玩舊玩具嘅話咧，佢好容易斷嘅啲位。係啦，咁喺劇中裏邊咧，佢都用咗一啲時間咧，就講點樣合體啊。係啊，即係花好多時間去合體個過程，點樣培訓出嚟咧？咁所以都係一個經典嘅機體嚟嘅。嚇，咁另外就係齋機頭出咗個合金啦。哇！呢個真係入門中嘅入門啊！呢盒玩具。哇！呢個就唔算貴嘅。哇！我當年係三四百蚊嘅啫，全身。喂！而家都好似唔係好貴。唔得啦！而家都成千蚊啦。成千蚊咯，但係都算係入門啦嚇。佢有少少玩法咧，就係佢有個座咧，就係彈出嚟嘅，彈即係有少少彈射咯。即係如果你七十年代嘅玩具嚟講，佢算都叫多玩法嘅。咁另外就有我哋而家studio 入邊冇嘅嗰架車啦。係啦，係啦。咁另外就係有嗰架迷你版嘅飛機。系迷你版嘅飛機，咁嗰架就係都而家都唔平嘅，架飛機仔都成千蚊嘅，都唔係好難見到嘅。但係即係有陣時好衰嘅，即係點解有陣時我會今次個經驗點解我借係借唔到咧？就係好大部分嘅收藏家都係，當你一唔玩坦布嘅嘢，呢四架嘢就係第一時間要放棄嘅。因為你咪主要啊嘛。係啦，咁啊嗱呢只叫做大啲嘅膠品咧，脆膠嚟嘅喎。盒裝膠，盒裝脆膠。咁啊，呢個系列都可以簡單合體嘅。有發泡膠喎，呢個有發泡膠，靚喎，開窗盒嘅。係啦，係啦。咁啊，呢個系列當時 pop 出咗好多嘅，譬如有宇宙大啊、大武士等等啦。係。咁啊，另外就跟住咧就係細比例啲嘅膠品就呢只啦，呢只吸索版嚟嘅。咁有埋啲車啊、飛機啊，冇錯。咁啊，同個大膠機哋一齊玩嘅可以。我近期喺急症室見過有，正嘅喎。你講吸索係啊？係有嘅，有嘅。係好嘢嚟㗎。冇記錯，好似個卡只有兩期嘅。好靚嘅呢個。咁跟住就係再細只啲嘅膠就呢只啦，呢只就係袋裝膠啦，好靚嘅呢只都，啲上色好靚。前面靚咯，係啊，咁後面都 OK 嘅 ，OK 嘅，都 OK 嘅呢只，不至於好差，係係啦。即係如果你話鏡頭前面如果捕捉到嘅話咧，其實佢啲金屬油好靚嘅呢只。咁另外就再細比例啲啦，就係呢只。係啦，又再細啲啦。係啦，咁啲手腳可以喐咯，少少基本咯。哇，其實呢啲真係做開膠品都有儲嘅啫。係係，冇錯。即係坦博或者都係熱門舊玩具之一。你睇啲產品種類就知。真係啊。咁另外就呢只啦，呢只其實有條鏈嘅。有條鏈啦。係有條鏈，一個吊住有條鏈，有條鏈嘅呢只。咁膠品嚟講啦，咁最後有隻重中之重啦，最貴呢只噶啦，冇錯。我覺得嗱，可能唔係啦，但係我覺得就呢隻價值幾高嘅，就係佢膊頭放飛彈。係啊，同埋呢個因為盒裝啦，係啦，好靚呢隻。不過個波壓咧靚，不過咧個主角爭啲，同阿一文字個樣咧真係差。哇！真係好圓喎，真係。係啦，呢個未成年版，未成年版。呢個通唔通過勞工法例嘅大佬？靚仔嚟嘅呢個。靚仔嚟嘅呢個咧。係講下啲模型啦嘛。好啊。嗱，模型啊，不得不提最大呢只啦。哇！呢只真系經典。哇！呢只咧就真系當年都
都是很貴的產品，佢個而家都係貴啊！嚇，佢強調就係誒唔使黐膠水嘅。係。咁我哋嚟有幸咧，喺 studio 就有一隻砌咗出嚟。咁啊，通常而家就係話玩玩具、玩舊帽，好少人砌噶嘛。係啊。咁啊，呢只就砌咗嘅啦，個真面目就係咁啦，冇上色嘅版本就係咁啦，好靚。唔係，其實唔上色都好有味道。好有當年味道。即係我成日都勸住一啲玩舊帽嘅朋友，其實有陣時舊模型咧唔一定要上色咯。係將翻佢舊時嗰個感覺出翻嚟，即係完全呈現出嚟。係啦，同埋個背面有公仔乜個 logo 啦，後邊公仔乜 logo 都經典㗎。同埋我記得以前咧有間模型鋪咧，淨係賣個盒啊，賣個盒，淨係賣個模型盒啊，都兩千蚊。唔係喎，淨盒2000蚊，真係值錢嘅喎。係啊，即係又係啪啪都值錢嘅。係啊，市價就過5000啦呢盒嘢。同埋老實講啊，個盒又精彩嘅。喂，呢個應該係最大版㗎啦。最大版，最大版㗎啦。咁啊，另外就仲有兩盒模型就幾。就幾靚嘅就係佢架車同埋架飛機啦，冇錯。咁就其實車就常見啲，平啲就幾百蚊貨色嘅啫，咁多年都係。飛機係少啲，飛機少啲嘅都千零蚊啦，要噶啦都。唔算話好貴。啊，但係個波啊好靚嘅，係波啊好靚，啲畫好正啊。係啦，咁跟住模型咧就係仲有嘅就係佢有一盒呢盒啦，呢盒咧就係佢係佢強調個活動性啊，有啲波裝喺度啊。呢盒都好少見，嚇咁個波亞都好靚，係咯，好少見嘅，嚇個波亞都好靚，個背面，所以當年 Banda 係好用心出佢啲產品，即係個波亞前，冇錯，後面幅畫都好正啊。咁啊，另外就係呢個就係老翻啦，海洋公園版，海洋公園版啦，冇錯。而家呢只北京北角呢只都貴到飛起，係啦。呢只佢又好似有金毛獅王。有金毛獅王有十五機是不是都有呢好似有金剛好似有金剛有金剛十五機冇有金剛有金毛獅王嗱咁啊頭先嗰陣模型我哋講完啦咁啊要講下面具咯面具我呢個面具好似你嘅喎冇錯呢啲我最愛啦嚇嗱佢個樣子都張小林彈當年個機設嗰個神髓都保留住其實呢啲四四方方咧就好易整嘅面具，同埋少有地貴嘅，係啊，呢個唔平啊，呢個4-500冇走雞嘅，係隨時要嘅真係。咁另外佢當年嘅周邊產品都勁啊，咁唱片啦、啊，唱片啦、啊，咁啊真係要講下呢只黑膠啦。哦，呢個黑膠靚喎、啊哦，真係好靚呢只黑膠，真係嗱，同埋觀眾朋友，如果你想買翻呢只黑膠咧，我要提大家啦，佢入邊有張好靚好靚嘅海報，係啦，呢張海報一定要有。如果冇咗咧，因為呢張海報咧，我曾經見過散賣嘅香港。咁如果你佢如果係將呢張海報煎起咗嚟賣，你小心啲啦。佢係一張海報，咁啊歐文幫唔幫我揭？即係千祈唔好以為冇啊！咁啊，另外就係一個透過呢張大海報咧，佢就有呢個歌詞啦，同埋有啲人物嘅介紹啦。介紹啊！係啦，咁所以好小心啊！如果買呢只黑膠大碟嘅朋友，真係要小心，一定要有呢一張附件。佢係黐住嘅。啊！咁而家有少少搖搖欲墜，我懷疑佢當年都預你點解佢會咁樣嘅形式嘅黏貼咧，就係預你搣出嚟貼啊！嚇！咁呢個真係要一個提示。咁啊，呢就好靚嘅唱片啦。咁啊，另外就有兩隻細嘅7寸碟，係啦。咁呢兩隻細嘅7寸碟啦，就係、是、都係一啲叫入門啦，入門嘅收藏啦。草碟嘅朋友都有草迷啦。咁我先介紹，淨係介紹呢只啦，不如好嘛？好啊。咁啊，呢個就係、是、都好靚嘅呢張跨頁。哇！有個變身過程喎。係啦，好靚嘅。好靚啊！好靚，好靚。咁啊，當然當年嗰、那個、人物設定咧，除咗阿松本零士佢主要個大郎之外咧，就係、是、有兩位啦，就係、是、呢、這個荒木新吾啦，同埋基野美智。都係仲有兩位出色嘅高手去幫助，因為其實阿松本零士都係主要係故事大綱啊，一啲人物原案啊，咁上下嘢，跟住就交俾啲高手去發展啦。跟住另外就繪本，繪本哇係啦，繪本就係、是、呢本都係少有地出色嘅。如果你話買繪本嚟講啊，呢本係冇乜點令你會覺得失望嘅，就係佢幾多機械人嘅，一本靚啊，係，同埋啲畫都幾正，係。咪最緊要買呢啲就係咩呢機人要出得多啲，係千祈唔好出得一兩頁，睇你見到哇個子母機幾好靚，好靚，好靚，差唔多頁都有啊。係機械人、飛機、男主角咁啊對打，同埋一啲軍團對打嘅場面啦。冇錯，冇錯。咁亦都有啲好似解構啊、講解啦。呢本小有地精彩，好正。跟住另外就有兩本嘅填色畫冊，
都是幾精彩的。裏面都是有些頁數給當時的小朋友去填顏色。另外就有本大書，我們在一集的玩具短打介紹過，大家如果真的想看內容的就可以看回那集。三本大書一起介紹過。沒錯。另外就還有一本叫做都挺常見的特刊，這本特刊都挺多見的，挺多見的，這本多見的，不貴的，這本百多元的，沒錯，裡面就一個解扣啦，附紙啦，附紙啦，附紙之前算不算早期已經牽涉有親情的東西？我覺得都算早期了，即是以機械動畫來說，它是有些將動畫版裡面 的名場面輯下來，而且他將他爸爸失憶這下挺好的。是啊，失憶了十集，第十一集呢爸爸就因為一些意外了恢復回恢復回，但是因為他是屬於大罪之身，不想說影響到大公號博士或者他兒子的成長，於是呢不認兒子，就但是只有大公號博士知道他真正身份而已，所以也是一些很精彩的內容的。這一本特刊叫做小有地，例如他有很多名場面的草圖啦，這本是少有地精彩的，即是人設平靚正，這本東西百零元要是百零元貨色，容易入場啊。另外就還有一包很小的一些模型仔，那些是一 pack 的，一 pack 的，這些隨時都你不要看它這麼小包，但它的件都有三 pack 的，分件都多的，這 pack 的正。另外就是有一個鐵罐的蓋，是的，這個鐵罐其實還有一個鐵罐的，這個也有其他款的，是有其他款，很多款的，正。另外就還有一個你覺得想吃的糖食碗，吃了我怕你以後見不到是以後forever 大佬，這些銅糖真的未開過，連個包裝都未開過，這些就叫全新了，圓袋，是的，這個圓袋的糖，如果這些糖呢有足夠的防腐劑都不怕的怎為之足夠，總之夠化學就可以了即是不會即時死，慢慢死。另外就《太空保衛者》70年代之後呢，就其實80年代繼續沉寂了一點，去到90年代的產品呢就有這個浪漫堂，浪漫堂，浪漫堂的產品，因為那時候開始有一股懷舊熱潮，是新產品呢就又是推回一些70年代的作品出來，珍寶衫都有，我記得是這個這條拉很多的，是它其實個玩法就要你要你即是你要很多自己要再加工的，它就不是完全關節可動，又是個包裝靚我入面，包裝靚啦，包裝靚我入面，裏面就睇中唔中意玩啦。另外當年有隻大膠出過，大膠有隻大膠出過嘅，另外就是之後的合金雲啦，合金雲啦，我哋跟住就是這個嗰隻群雄鋼啦，係啦，咁同埋就係我哋響一集玩具短單介紹過嗰隻 King Ass 嗰隻精彩啊，精彩嘅產品啦。另外也有一隻朗膠的，喂，這隻好玩喎，這隻這隻就是 Boom Toys， 應該都是十年八年前的，它這隻朗膠其實是版權產品來的，不是老番來的，授權的，授權的，其實就是它的玩法都挺幹的，它可以拔頭的，拔開啦，那就回去，不過拔開的機器人就沒那麼漂亮，它 同期還有一隻是陰陽電池盒，是兩隻一起出的，我都 幾喜歡它這個產品，它比例都有一點挑版的，漂亮的，產品就差不多了，其實這套作品77年的作品其實它的平均的收視 都不錯的 17.1， 很高的了，很高的了，56集有 17.1%， 你怎麼看這套作品？這套作品就像你所說的，從沒零事，機械人的作品真的沒什麼，真的沒什麼的，唯一是的。這套呢我反而覺得它 很重點講的父子情，因為等於我之前講過基本上頭十集呢這個機械人都未變身的，不是說沒有片段，是有說段鐵當他講解這個機體怎樣變那些畫面呢就有簡單出現過，但真正變身就沒有的，而去到11、2之後才開始有，還要呢他只不過是變的，還未正式打一些機械獸的，所以其實他 很刻意著重了講述個父子情，還有父子去揸這個機體也很少見的，即是可能你看這套動畫當時看你的小孩子你會很開心，因為如果你控制這個機械人你跟你爸爸一起控制，你覺得爸爸是英雄，到你四十幾萬年之後你長大了，可能你身為人父也都很開心，因為你跟你的兒子一起控制這個機體，變成我又覺得舊時看和現在看可能有兩種感受，所以我覺得這部作品某程度上某一部分我覺得是經典是長存的，
係，咁我都幾認同阿歐文講動畫故事方面嘅感受嘅。咁我嚟講，我最大嘅感受對呢套作品咧就係玩具，嗯，因為真係我嘅童年好大嘅回憶啊！相信係印象中係我童年應該係第一隻擁有嘅機械人玩具。邊一隻啊？就係 ST， 就係我哥買翻嚟嘅。正啊！係啊，亦都係少有地屋企人之間同我哥之間永遠溝通到嘅一套動畫作品，因為佢每次上嚟我屋企都講噶啦，喂，有冇貪波或者嘢啊你？咁啊又會傾下嘅。咁啊貪波或者俾我嘅感覺就係都有我哥哥喺度，嚇呢個都係幾重嘅一個我嘅感受咯。所以咧一件舊嘅玩具咧就已經唔係玩具咁簡單嘅，係一個回憶嘅寶物啦。冇錯，咁啊其實就都三周年啦，我哋槍台三周年啦。有啲咩難忘嘢可以想講下？哇，難忘真係有啊！最近咧，咁啊，有一啲失散咗三十幾年嘅小學同學咧，就竟然咧經典喎，真係啊！就見到即係我主持呢個 channel 啦，咁啊又認得到我喎。原來我都冇點變嘅，即係有變，但係咧原來某一部分咧都係細個嘅樣嚟嘅。咁啊，於是就又知道我有 Facebook 啦，就WhatsApp 我哋專業同你相認喎。相認咁啊，真係即刻相應咗啦。有冇出嚟食飯啊？未，而家未啊，可能我呢個播出嘅時候已經係出咗嚟噶啦。咁就真係好多年冇見，三十幾年咁啊，舊時係好老友，經常會見面嘅。咁啊，因為呢位朋友啦，跟住就認識，就令我見翻另一啲朋友，都係當年嘅小學同學，都係好多年冇見面。就算有一啲可能已經唔喺香港啦，可能喺加拿大或者喺第二度。咁但係透過你知而家社交媒體噶啦，譬如 Facebook 啊或者 Instagram 都可以聯絡翻。咁啊，亦都跟住有群組喎，有我哋小學嘅群組出現咗啦。咁啊，加咗我入去啦。咁啊，變咗就可以認識翻、回憶翻當年好多小學同學原來大家都生活係唔同咗，但係原來大家嘅感情都係冇變，同埋某程度上見到幅相都認得大家嘅。咁呢個係我真係喺近嚟三週年裏面一個好深刻、好開心嘅一個回憶嚟嘅。你有冇叫佢哋訂住先？喂！識做啊，大佬，點都訂閱支持下我哋嘅。係咁，如果你話呢年嚟講啦，我比較深刻嘅就係、是、其實就唔係喺個題材上，因為題材上我覺得我哋都幾創作自主啦。咁呢樣嘢我哋響玩具人生都講過下。我反而幾深刻嘅就係、是、一啲觀眾嘅留言。咁啊，嗱，我就唔係方丈，即係我冇小氣嘅，只不過就係話，因為始終你哋見到我哋每一集比較你哋覺得係有質素嘅片咧，其實背後真係有好多朋友幫手嘅。係，冇錯。即係例如做幫我哋做平面設計啦，阿 Victor 啦，拍攝嘅可能阿 Ken 啊、KY 啊等等啊嘅朋友啦，咁啊加上剪接啦，其實就。你哋睇嘅可能一集《機戰雲》可能要剪到剪五六日嘅，要啊，系嘛？连埋上字幕，咁比較點解我會又重複三年前嘅説話再講咧？就因為喺我哋今年我哋春之祭啦，咁啊春之祭啦，咁我哋有個中老主持帶你行個圈噶嘛，我哋有一個短打，系啊，嗱你哋睇嘅真係輕鬆啦，即係我哋開 show 嗰日即拍現場，嗱我哋行都行咗個幾鐘啦。真係啊，係咪先？嗰條片長都個幾鐘啦，咁跟住就即係拍攝嘅兄弟都由準備到拍攝到走，用咗兩個鐘啦喺 D2， 冇錯。跟住即刻就撲翻去 studio， 佢哋自己剪啦，就用咗六個鐘頭就剪咗條片，就趕俾我哋喺夜晚就出街，就以便我哋第二日個 show 一開咧，就係吸引更多人嚟睇，即可以播出啦。即係老實講，亦都用一個好友情嘅價錢幫我哋。嗯啊、但換回嚟有些留言我都覺得不係好舒服嘅，就係譬如話喂歐夫、哦，又或者點我唔對焦喎、哦、咁樣，大佬你即係一個很輕鬆的一個留言，冇乜成本嘅，亦都明白你看到真的可能是不對焦的，咁啊，但係喺我哋有限的資源去製作嘅一條咁嘅片語，而換回如果真的有些觀眾朋友。是这样的留言呢，其实不要讲话后面幕后的朋友是开不开心，其实我们作为前面的主持也好主办人都好，其实都不是挺开心。同埋大家都知道当时的环境是、啊、因为很多人的，两位兄弟都是有前有后左闪右闪去影我们。咁變咗，其實個技巧上是一來要很高啦，二來亦都有很多環境的限制啦。所以其實我覺得整條片已經是
拍得最好噶啦，我第二。即係同埋老實講，我哋可以好求其，可以直情唔使啦，直情可能單機咁影住咪算咯，都可以噶。點解我哋都希望喺一條咁嘅片都希望有一定嘅質素，就係我哋都希望我哋嘅出品係響玩具 channel 嘅領域上係希望係好嘅。即係有一定嘅風格啦，係啦，即係但係如果你又換翻嚟係咁，我覺得就我唔好講話後面嘅朋友開唔開心先，即係我自己都有少少唔係好開心嚇。即係呢個我真係有少少唔開心。咁你唔開心會唔做㗎啦？咁啊唔會嘅，即係其實即係嗱呢樣嘢點解令我好難忘就係話我會覺得就係話我真係冇期望觀眾貨金，甚至乎你唔 like 也好，你唔留言也好。但我希望是最後即一個三周年的一個去呼籲啦，即希望大家真可以訂閱啦，訂閱啦，因為真係我哋背後你睇一集咁嘅質素嘅片，係真係好幾位朋友嘅付出，即台前幕後都付出好多。係啊，咁另外你咁記唔記得我留唔留意到我成日講一句嘢啊？今年係邊一句？一期一會啊，冇錯。係啦，咁我點解今年成日講一期一會呢？就是其實是一個日本茶道的用語嚟嘅，一期一會就是泛指就係一生人得一次機會啦。咁啊，當下的時光，即係希望大家可以珍惜，即係未必可以重來嘅，即係希望大家可以珍惜，就係話，即係我哋咁嘅質素嘅拍攝咧，就即係唔觀眾朋友真係唔好覺得係應份嚇，即係我哋只不過係我哋嘅一啲執著。甚至乎是對個官能上的一些的要求啦，所以就希望大家真的可以的話，就可以多一些實質正面的支持。係啦，咁就希望大家都是支持我哋啦，即係未必每一刻都很完美，但世事無完美嘅。咁我覺得在看玩具過程，如果大家能夠感受到的輕鬆感覺，或者能夠放鬆到，學我有朋友講，譬如阿掉之火，佢可能講話嚟到我個 show 短短可能十分鐘、二十分鐘，但已經忘卻咗一啲世間嘅壓力啦。咁我都希望我哋嘅節目可能短短半個鐘，或者甚至三分鐘，都俾到你減輕壓力嘅一個短時間。咁我都希望大家可以珍惜呢個時間啦。嚇，即係同埋我哋響譬如我們的黑膠時代啦，都擴闊咗一啲觀眾群嘅。即是有一班真的只是可能听唱片的朋友，他们又会订阅我们的频道，也有很多譬如卖玩具的朋友都有些回复我们，就是说有时候我们介绍的那个作品呢，又带动到他们的产品有人去新的玩家入坑，即是例如叫博士啊，一些其他的角色啊，这样即有时候我们都挺开心啊，让我和欧文做的事，虽然你話同路人嚟講，未必個個一定同我哋同步，冇錯。但係你話起碼都帶動到原來啊，我哋做嘅嘢都有啲對我嘅幫助喎，咁樣。冇錯嚇，咁就係一個我嘅感覺啦嚇。咁同埋嚟緊三周年都仲有啲嘢想搞下嘅喎。係喎，嗱，我哋咧就其實同阿歐文咧就籌備緊一個網聚。是没错。三周年想搞个网聚。就想找个地方跟大家观众见面聊聊。有东西吃啊，有些我们有个重点的，我们想做一些拍卖啊，即是玩一下一些 program 的。没错。希望就大家观众朋友，如果你说去到这一刻还在听我们讲东西，又觉得这个网聚你有兴趣来参与的。咁可以留言俾我哋，系啦，咁啊为咗测试大家系咪极之中意我哋咧，系咪真系会支持我哋？呢个网聚咧要付费嘅，但系付费系好基本嘅啫，好正常，好普通价钱，好基本嘅啫。咁我哋会啲拍卖咧，或者甚至可能会有啲小礼品俾大家咧，系啦，咁大家嚟到都系开心咁样去相聚一刻嘅。但系都系嗰句啦，如果你话真系到最后都系嗰三几个人报名就，咁我同你同阿我同 Matthew 咪一齐见面算咯，咁啊算噶啦，算噶啦咁就。咁啊，最後啦，即係亦都好多謝觀眾朋友喺呢三年嚟，第三年啦，我哋啊繼續支持我哋啦。咁啊，另外就亦都好多謝好多朋友無條件借產品俾我哋。係。咁啊，尤其是今集咁啦，就要好多謝阿 Karen 啦，咁啊 Ken 少啦，係。咁啊 Manfield， 咁啊 Ivan， 阿輝同埋阿 Donald。冇漏啦嘛。冇漏呢次。齊曬。咁啊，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冇錯，咁我哋好啦，咁啊踏入三周年啦，咁啊希望我哋下一集就再俾大家驚喜，好，好唔好？下次見，下次見，拜拜。
衷心感謝大家超過一年的支持，希望可以貨金支持我們，讓我們可以行得更遠，製作更多好的節目給大家看，多多支持。